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。大家睇呢度嘅背景有冇印象呢？就係我哋之前嚟過嘅香港迪士尼樂園酒店。咁今次入嚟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同友人而家好忙，因為呢，佢第一次嚟呢個香港迪士尼樂園酒店。咁我哋呢，就係嚟食一個下午茶嘅會員呢，就續咗2年期啦，所以有個下午茶餐送嘅。咁原本呢係華特餐廳嘅下午茶餐，咁但係因為呢 book full 咗，我哋就去翠樂亭餐廳嗰邊食，但係呢內容都係一樣嘅。由於未夠鐘呢，就出嚟行下。有人你覺得呢度點啊？好好睇，好多嘢睇隻眼係咪停唔到啊？係啊，我都話一定要同我嚟呢度住一次㗎啦！太靚啦！入去出面睇到個屋頂都已經係啊，佢係估唔到我哋係嚟呢間酒店去食下午茶㗎，係。我哋咧成功入咗嚟翠樂亭餐廳啦，咁呢度咧係好準時咧3點鐘到就3點鐘到嘅。我哋係一個會員優惠啦，一個續會咧其實係得1份嘅下午茶餐。咁其實一般咧個下午茶餐都係2人份啦，咁但係如果係單丁嚟嘅話，可能你就得翻完整式嘅半份。咁而家我哋咁啱咧2個人可以咧有一個完整嘅下午茶。係米奇形狀，好似啲質地濃濃先。我覺得 cream 係冇乜味，係凍冰冰好似 cream cheese 咁樣，都好似雪山包嘅睇果醬，因為係咪之後都用醬搽果醬？但係呢個先，但係果醬幾好食，我覺得你會中意。真係係果醬，好甜嘅，比較淡嘅包。我諗係咪開盤咧？即係做頭盤冇乜味，佢炒啲果醬。佢前面咧有米奇呢一個嗰啲龍蝦味，但我承認我哋係已經上咗一耐嘅，係。但係佢嘅花茶做咩嚟？都可能比較人多，即係需要等一等。佢呢個真係配花茶嘅，但係佢話咧都可以轉翻做普通奶。幾特別，幾特別啊！幾好食喎！食咗咁多嘢，覺得呢個終於好食。係喎，佢啲蟹肉都幾足喎，我想講，好食喎呢個，好靚，係紫色咧，好似成啖係蟹肉嚟咯。但係蝶豆花味冇乜嘅，其實好似蝶豆花冇味，冇乜味嘅係。一個新豬，我到依家其實都未食過新豬肉絲定係咩嚟㗎？應該食得米子嚟嘅應該係。咁你會寫啲華德？我想講呢度啲嘢都好精緻，欣賞一份細心。試下佢上面嗰塊米子係咩嚟嘅先？係佢冇味㗎。都好食咯，好食啊！不過都係啱先我經驗啫。係中咗嘅，係我哋責任嚟嘅。結咗會幾好食嘅。咩形容呢嚿嘢？我覺得有啲似午餐肉喎，似一嚿炸肉丸咁樣。係啊，肉丸唔係咁有豬肉嘅口感。又唔係好有現菜味咁，但係 OK 啊！我反而喺塊米子度食到紫薯味喎，係一切散嘅喎。肉醬意粉啲餅，佢真係似肉醬意粉嗰啲色嘅睇下。佢似肉醬意粉啊！唔該晒。玫瑰花茶都聞到玫瑰花味，係啊，我都聞到好香玫瑰花味。試下佢玫瑰花茶，幾靚佢個花瓣，噔噔，你話有啲甜。
有我中意嘅味道。係，有人好中意飲甜嘢。然後我哋食邊個？朱古力雪糕。呢個就係雪，係啊，呢個就係雪糕，我哋要食咗佢先啦，唔係溶。但係都放咗咁。雪糕嚟㗎，死啦！咁我哋快啲食咗佢。各位，如果你食嘅，記得佢係個雪糕嚟嘅，即係見到有啲冰面，我心諗係咪個甜品喺個冰櫃拎出嚟咧？但我冇諗過原來佢係一個雪糕嚟。哎呀，呢個係蛋糕嚟㗎，我都以為係嘅。本身應該係好好嘅。哎呀，死啦！好啦，我諗下應該點樣處理呢樣嘢先。拎住隻碟，我叫你一嚿，因為佢會爆晒出嚟，如果唔係就好似我咁嘅。如果大家有咁嘅情況，學 Carrie 一前個趴架個口度，佢一趴落口咧，佢冇啊！其實嗰下咧，幾正嘅喎。其實本身應該唔係溶嚟食嘅，我覺得佢幾濃奶味嘅，因為佢個皮咧其實包得幾好。就咁我哋拎咧，唔覺得佢入邊嘅雪糕，唔覺得佢溶咗。咁而且佢又唔係好硬嘅糖，所以唔係好甜嘅。佢個餅幾好食，脆嘅，但係我哋衰女咯。米奇呢個城堡先，好精緻喎！我想都可以做到，特登有呢個位咧長啲咧插落去。佢係生日蛋糕派嗰啲朱古力，但係咧佢唔係好甜，個餅都好脆好食。係個底咧先可以咁樣，佢係嗰啲果醬係酸酸甜甜，咁其實佢幾開胃，而家先開胃，同埋好靚，切完嗰個形狀係驚喜啊！咁食每個幾中意，我暫時食到呢一刻。呢個有驚喜，同埋個蟹肉啲顏色特別鮮嗰啲咯，係特別鮮豔嘅都特別好食嘅，因為佢酸咧，加埋嗰塊薄脆咧，你可以揼翻勻。到最後啦，係咩嚟㗎？嗰啲嚿嘢好似牙籤咁樣，小心吉牙。成嚿咁係朱古力嚟，朱古力嚟嘅，入面好腍嗰種。我熱情過。好酸係咪啊？有人而家係咁觀察，係一種難以形容嘅味。試下佢頂呢個先，好靚啊！佢整到，我諗緊點樣食，你諗緊點樣咬㗎？成粒拍，佢個牙籤咪會篤口咯，好食喎！但係佢下低嗰塊朱古力咧，佢有人話齋，我拎起佢，不管我有咩事，臨尾有啲嘢食。佢啲以前嗰張係流動嘅 ，OK， 但係我即係有啲，我唔明點解你會有隻眼會咁樣，有啲酸，有啲甜，難以形容嘅味。加上佢個底咧，冇咗上面嗰層酸嘅醬咧，佢呢度就有啲膩啦。你要食翻上面個醬中喎，有塊朱古力，係啊，最後佢個朱古力都幾靚，有迪士尼 logo。不過比起啱啱嗰粒係苦咯。係咪高單排喺50度、75度？整體你覺得如何？好食就係紫色嗰個蟹肉嗰個。因為我以為嗰個係最服嘅。因為佢顏色太鮮豔啦，真係。嗰啲蟹肉係多到哇，好食，即係成啖都係蟹肉。有啲慨嘆係其中一個好似焗意大利粉、肉醬。咁突然間食到一個茶餐廳嘅肉醬意粉嘅味，就會覺得食錯咗嘢。咁有啲咩咧？係咯，唔知嗰係雪糕喎。一定要食咯。個雪糕先咯，即係我認我哋係有責任要睇一睇個 menu 嘅，但係如果員工提一提，可能會更加好。咁我哋係咁估邊一樣嘢邊一樣。呢個原價要幾多錢啊？438，唔知使唔使再加人？係因為我哋以為會員係食啲再低一個檔次嘅，但係我哋冇諗過我哋係食到而家搞緊15週年，但係話限時90分鐘，其實我係覺得有少少趕急嘅。似90分鐘打個邊爐，你食完影完相坐低吹兩句水，差唔多。各位網友見證住，下次嚟嘅就係有人要同我一齊住呢間酒店。其實我同佢講話住探險家嘅，但係佢話唔制，住就要住呢間先，都係蚊佢嚟㗎啦，係咪？然後睇下遲啲有冇機會住個灰姑娘間房。哇！嗱，大家聽住有機會住，有機會，有機會啊，有機會，我都好想住。片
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hare 出去，記得可以大家加油支持 emoji。咁希望大家留言俾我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